我喺度啊！你講係咪霸位先？係咪霸位先？嚟緊做咩啫？你嚟得我啫？嚟緊做咩啫？唔係嗱，呢度1.3，唔該，我想泊位。OK，傾啊！嚟嚟啊！冇嘢噶，咁樣1分鐘好啊！唔該，你唔好掂我架車，我驚整到你啊！呢個係運動場道，而家有位先生咧就又係人肉霸位。Hello， 你小心啲啊，唔好整到你得噶啦。999啊！我咧而家咧我泊緊位，但係有位先生咧企咗喺個標位度咧，唔俾我擺入去，唔俾我擺架車入去。哦，唔係啊，我見到有個吉位，今日我見有位先生咧就企咗喺度，咁咧佢又唔俾我泊落去咁樣。係啊，我而家喺運動場道6號嘅。運動場道嘅係啦，1.3嗰個位置嘅，咁佢又我同佢好客氣，咁我話我想泊位嘅，佢話1分鐘到，咁我係啊，警局出邊嗰度啊，1.3門口，係講得，哦有我見你有警車出嚟啊，得我唔緊要，我打死火燈先。係啦，咁你等我一陣啊，我落車睇一睇先啊。搞咁你仲等唔等啊？你個人？你過唔過啊？你唔係你等唔等啊？係啊，等報警啦。哦，阿 Sir，佢我行開咗啦，佢而家肯行開啦，佢知我報警，佢行開啦。係啊，唔該你啊 Sir。